第3日，咁我繼續整埋下面呢個花紋啦。本身咧諗住淨係用刺繡就算嘅銀色，即係白色呢啲位，但係諗諗下，好似佢啲佢個花紋中間咧個 texture 感覺係唔一樣，所以就諗住 cut 埋嗰啲部分，再黐上去塊布嗰度，用超能力買咗呢個 spray 呢度度咗位就睇下可唔可以噴，梗會啦。噴完之後係咁嘅，唔知我講到點呢？製作骨架裝，製作武器骨架裝。呢度啱啱黐咗上去啫，而家準備車實佢，車緊上去。上面塊膠片我車實咗上去塊布嗰度，咁而家就到下面呢度。本身諗住用刺繡縫嘅地方，而家都諗住自己直接車上去算啦。終於人手繡咗上去啦！啱啱將中間嗰忽車完，收埋側邊呢啲邊緣啊，呢啲位置收邊，所以中間個位已經係車完。咁而家咧就係車佢條裙下面嗰啲黑色邊啦。條裙車好咗啲黑邊，而家咧就要準備個拉鏈啦。個拉鏈咧佢兩邊咧係黑色嘅，所以而家要油翻做黑色之後先車上去。跟住另一邊我嘅外露。睇啊！係啊！你唔好整嘅第一代超音書行喺度瀨。係啦，都幾得意。絕對係，可能呢個係要離開嗰個手啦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就拉硬啦。佢個聲係咁啦。即係玩命啦，大家喺度。咁我本來幾期待嘅，即係以為佢會玩啲好 creepy 嘅感覺啊，好多呢啲嘢啊。咁佢嘅拍攝手法嚟講咧，以通，我覺得係都 OK 嘅。即係因為你知啦，佢係唔係呢嗰啲。好啦，嗱，我哋睇下個比例先。人哋本身嗰張原圖咧，就係由你腰最細嗰個位啱啱好到你個閪嗰度啊！你個閪喺邊啦？或者你條腰最右嗰個位喺邊啦？最右嗰個位大概呢度，我當22 cm 左右啦，頂多22啦，22至23啦。你睇下你條裙，至少長有10 cm。你識唔識度啊？我當係啦，總之至少長10 cm 啦呢度。咁跟住 plus 咧，人哋個叉叉位呢一度 total， 你當張圖3.5咁樣啦，佢上面得個1 cm 啦，即係個拉鏈位，即係下面你理論上差唔多係1:3 1:4啊。你睇下你而家呢度，你開呢個叉位，你個拉鏈位，唔使添，你差唔多開到4:6咁樣，咁咪錯比例咯。唔會 cut 㗎啦，係啊，改短10 cm 啊。定女人我唔記得咗，好似有男有女，好似有幾單添啊！總之就今日係當係第4日啦，因為星期6日我都係做咗半日啫。咁今日第4日咧，因為所以我而家要剪翻手套嘅布啦，咁就
剪完手套嘅布，剪埋鞋套嘅布啦。咁就開始啦。琴日車嗰陣時車衰咗，所以要再剪過啦。呢個係我先前整過嘅鞋套嘅紙樣啦，咁就度返位。好怪啦！所以嗰個佢女朋友其實係好懷疑佢㗎，又見到佢有好多啲工具咧擺咗喺個車尾上，有報警啊。佢話咩江澤民係咯，嗰啲啊嘛，同埋美國係對於個連環殺手係有種崇拜，同媒體都係有種塑造喺度。因為多人睇啊嘛，就研究人啊。即係好似我研究政治咁樣咯。係啊。剪好晒布啦，終於都。咁而家就開始車手套。哦，係啊，啱嘅，係啊。情人節啊！嚇，講得咩？唔講得㗎嘛？sorry，希望跟住冒號為愛重生咁樣。係。Netflix 有得睇㗎呢套。見到啊。係。但係我係。耶！車好晒個手套啦，好貼身啊！自己車係最好啊！見唔見到有幾貼身？底部最邊緣位置加咗魚骨，去令到佢撐起個型啊。跟住中間手腕位置加咗橡筋，所以就可以貼啲，係咯。咁啊炸咗啫嘛，屌！我自己對賽後褲嚟講，我主要 A few moments later 第4日完結啦，爭少少就整完啦。有一個領要收埋呢邊啊。跟住呢個係個鞋套啊，個鞋套車好咗個花紋上去咯。咁車嘢嗰啲畫面實在係太長時間啦，所以我都冇特別錄低我車嘅過程啦。爭少少咁樣咯，呢個腰帶位，腰帶諗住自己加魔術貼黐埋，跟住就整好條腰帶㗎啦。咁淨係爭呢個鞋套同埋領爭少少咯，係咯，仲有啲咩咧？冇啦，就係咁。